個大餐廟會開始啦，咁啊食自助餐，呢度有人表演喎，咁啊好多元化，有走鬼屋喎，呢度有個脆皮茄子啦，花生卷冰淇淋，太公分豬肉啊，全部都好有特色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居酒屋咁樣啦，咁有個地圖嘅，乜都有得食嘅呢度。北京烤鴨啦，全部都係免費任食嘅。不過佢嗰個燕窩咧就係人手攞一份嘅啫，佢係憑嗰張券去攞嘅個燕窩就。咁啊，仲有呢啲衙門票咧，都係玩啲攤位遊戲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又包埋呢個嘅澳門鴻門夜宴燉燕窩份、手工雪糕一份啊，憑券攞啦。咁啊，乜都有得食嘅呢度。咁啊，有呢個京城風味呢個北京甜鴨，呢啲全部都係排酸啊、風乾緊咁樣嘅。咁啊，有嘢飲啦，有法式燴海鮮啊，意大利麵啊，仲有呢個茅刺臭豆腐啊。有呢個現炒小龍蝦，呢個炒時蔬，手工雪糕喺度啦。咁啊有呢個炭燒生蠔，仲有呢個泰國佬啊。跟住呢度仲有啲湯啦，可以飲啊。咁啊好多嘢食噶，仲有呢個現切水果啊，仲有呢個雞湯魚麵啊。咁入邊個景咧都好靚下喎，秋記糖水啊。香芋西米露啦，銀耳木瓜啦，椰汁木瓜蠔油啦，咁啊仲有呢個墨西哥卷餅啊，咁啊環境都好正下嘅。通常食自助餐就喺間餐廳入面食得多啦。哇！呢個喺個園區入邊食自助餐喎，真係，咁啊真係比較新奇啊！碗仔翅啦，插魚筋啦，鴻門夜宴啊，北角添喎喂，鐵板煎牛仔骨啊，榴蓮酥啊，肥撐燒烤，太婆叉燒啊，燒鳥食啊！脆皮小串、雞皮小串啊，雞皮小串，車仔小火鍋、麻辣燙、三文魚刺身啊，挪威進口啊，飛龍卷壽司啊，咁佢就係呢度全部食嘅嘢都有得食啦。長沙臭豆腐啊，巴掌毛肚啊，脆骨牛肋排啊，意大利麵啊。好多嘢食噶都，冰炒酸奶啊，德克薩斯烤肉、烤霸、斗門私房菜、老點老作港式點心、糖炒栗子啊，雪花肥牛。但係呢度咧有個缺點就係咧，哇！佢要三文魚咧排 N 咁耐啊！我所以建議咧，如果係食呢個三文魚咧，就去到夜晚9點咧先嚟啦。因為佢10點鐘就先關門先結束嘅，咁啊一開始6點嚟咧，哇條龍幾鬼長啊啦！咁佢呢度咧仲有個月老廟喎，哇可以寫下呢啲咁嘅嘢啦，寫有咩一線牽咁樣嘅喎。咁佢個手工雪糕咧就咁樣一人一份嘅，咁啊仲有呢個叫做印尼雪燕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呢度咧就用呢啲牙票咧，仲可以玩呢啲遊戲嘅。咁贏咗咧都一樣有牙票嘅。有啲咩小鳥歸巢，呢啲咩投籃高手咧，都係咁樣玩。咁啊啲牙票咧，得咗咧就攞嚟換棉花糖啊，換公仔咁樣嘅。咁嗰邊咧好特別，仲有個賭大細嘅牙票咯，即係玩骰盅。咁呢度咧，佢都係有呢啲攤位遊戲啦，咁啊都係咁樣玩嘅。
咁啊，我只攞啲飛去俾佢贏咗得翻相應嘅飛，咁啲飛可攞嚟買棉花糖啊、買公仔啊，都幾有用嘅。咁佢呢度咧仲有個禮品屋喎，喺個廟會入邊。咁啊入去睇下有咩禮品先嚇。咁啊入到嚟啦，有啲咩酒店專用枕頭啊，又有啲杯仔咁啦。咁啊林林總總啦，蠟筆小新啦。因為呢度全部都係攞呢啲牙票咧嚟換喎，呢度啲嘢唔係賣噶喎。咁啊嗱，姑婆啦，有啲糖啊，有啲攞啲牙票嚟換呢啲糖啦。我換呢啲嘢啦。我80張換呢啲啦。林林總總啦，有呢啲 figure 啦，